好啦，呢個禮拜終於就出政改方案啦。咁啊，大家都喺度諗，出嚟都冇用啦。泛民咁堅決要否決政改，咁而家政府最新嘅 key message 即係關鍵信息咧，就係希望可以民意喺重要嘅時刻扭轉泛民嘅睇法，希望用民意咧就壓住泛民。咁但係泛民其實又真係冇必要要聽主流民意嘅喎。咁點解咧？有兩個原因嘅。第一就係主流民意咧，其實唔係佢全部嘅支持者，主流民意有好大部分咧都係建制嘅支持者。咁所以你個民調做出嚟，如果係全港性嘅，其實對佢嚟講冇乜參考價值嘅。全港有咁多人係建制嘅支持者，咁有幾多會影響到佢嘅選票啊？第二，就算係好多人係佢嘅支持者回應咗，佢而家都喺度搏，就話喺比例代表制之下，佢未必使攞第一、第二、第三名，佢可能攞第四、第五、第六，甚至第七、第八，某啲區去到第九名，泛民都可以入到去繼續做立法會議員嘅。咁所以佢哋嘅角度嚟睇咧，就係我唔使攞做，唔使做票王，唔使做票后，我一樣可以入到去。呢兩個原因咧，就係令到泛民而家喺政改方面咧，唔使聽主流民意嘅最主要兩個原因。有冇答案咧？有答案嘅，唯一嘅答案咧就係要搭建一個平台，淨係令到原先泛民嘅支持者可以表達到意見俾泛民。咁呢個就唔可以能夠靠民調做噶啦，因為你做民調話我只係泛民支持者，你冇辦法去 verify， 冇辦法去核實噶嘛。所以你要諗一個另外嘅方法，令到泛民嘅支持者會表達到佢嘅意見。而如果佢哋計個數，發現自己失去嘅席位，即使喺比例代表制之下咧，都唔少嘅。咁佢哋先至會因應個政治現實咧，會轉態嘅。咁點樣可以揾到呢個答案呢？其實有唔同嘅方法。咁嚟緊呢個禮拜咧，再喺黃永有答案裏面同大家解釋。咁呢個禮拜我哋繼續期待住禮拜三究竟政改方案實際嘅表決嘅方案會係點咧？禮拜三就會出現㗎啦。